好，安裝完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利用呢一個程式咧，進行一個簡單嘅測試啦。係啊，因為上面咧我哋就安裝咗呢個在線嘅 Edge 嘅，即係相當於 Microsoft 嘅呢個 TTS 嘅功能。所以咧，首先我哋測試嘅過程當中咧，要保持我哋可以聯網啦。好似而家我已經聯到網㗎。然後咧，由於我哋要安裝咗 Python 喺我哋電腦入邊，所以咧我哋係可以非常之輕易嘅運行呢一個 Python 嘅一個文檔嚇。我哋將呢個 Python 嘅文檔咧就全部複製落嚟啦，複製落嚟啊。然後咧，我哋求其揀一個文件夾啦啊，我哋可以係文檔，或者咧我去一個比較簡單啲D 盤嗰度，我建立多一個文件夾叫test test 呢個文件夾或者係叫我即係語音嘅測試啦，都 test 呢個文件夾入面我再新建多一個文本文檔然後咧呢個文本文檔咧可以叫gen 就係生成咁我哋入去咧就將啱啱嗰段代碼咧就 copy 落嚟啦，保存咁留意翻咧，因為我哋呢個代碼咧其實係 Python 文檔，所以咧我哋個擴展名咧就要變成 Python 然後變成 Python 當然啦，佢而家變成擴展名咧，佢提醒你，你唔使理佢嘅 ，OK 然後 Python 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可以運行佢咯按照啱啱我哋嘅一個講法咧，就係 CMD 去到我哋嘅代碼區寫到呢一個代碼區求其嚟換行 Python 咧就打gen 點 py OK 佢就開始問你啦，咧，你而家想生成嘅呢一個語音類型係男聲女聲啦，廣東話定係普通話啦咁呢個咧就兌現翻我哋呢一個一出嚟咧 voice 嘅選擇啦然後咧佢會 print 出嚟俾你睇到嘅然後咧我哋跟住落去啦，譬如話我哋想生成一個廣東話嘅女聲我哋打刪然後咧要轉化嘅文字譬如話我想轉化一個係敏好年然後咧我哋OK 咗之後咧，我哋同意跟住咧佢就開始轉化啦。轉化成功咧，佢輸出一個 output audio咁呢個咧固定係 MP3 功能嘅，我哋可以睇一睇，係我哋啱啱建立嘅文件夾入邊咧，就多咗一個 output audio我哋可以運行一下上載一次咁大家咧就可以試一試自己生成一啲其他嘅文字，嘗試一下